喂，我係林希活，咩啊？我係曾朗晴，我係曾朗峰。喂，我係呢兩個爹哋，我係呢個爹哋嘅好朋友。我係撒迦利亞團，可以叫做我哋叫曾炳輝，我就係仲係再執事。我太太嗰度啊，喂，過嚟啊，過嚟。要咁樣㗎？係啊，講下你咩名？我係發慧，我係曾太太。15週年。啊，15週年啊！祝大家15週年都感受啊！都好開心啦！啲小朋友大個咗好多啦，15年以嚟又多咗好多啦。咁啊，訪問下啲小朋友啦。我本來好細個，好似個 BB 咁嘅。你望住鏡頭前得㗎。我本來入嚟嗰陣時都好細個，都唔知講咩嘢㗎，都好似唔識講嘢咁㗎。好啦，哥哥你講下。我喺15年前嗰陣時仲好細粒，可能仲未出世，應該係仲未出世添。我都冇乜特別嘢講啦，祝大家身體健康啦嚇。你啊，希活，你15年前點啊？我15年前啊，我諗我應該細過曾朗峰嘅。我嗰陣時未出世，應該媽咪應該大肚㗎啦。咁樣，我祝大家身體健康啦。好啦，雖然唔係拜年，但係大家都喺呢度都過咗好多時間，咁我哋都好開心㗎，係咪啊？好啦，我哋講拜拜啦。拜拜。大家好，我係哈巴谷團嘅吳陽兄弟兄。咁啊喺教會裏面咧，其實唔經唔覺咧，都已經翻咗10幾年嘅時間。我諗咧係即係喺15週年嘅日子咧，即係回顧翻呢15年咧，我諗最難忘咧就係同哈巴谷嘅一班弟兄姊妹咧，即係經歷咗好多唔同人生裏面重要嘅階段啦，即係好似會考啦、A level 啦、入大學啦、出嚟做嘢，同埋好多唔同嘅侍奉啦。我諗喺呢段嘅過程裏面，有一班弟兄姊妹一齊咁樣同行咧，即係一個俾到自己係一個好大嘅祝福啦。咁啊，好希望啦，即係喺15週年呢個日子裏面咧，咁我祝願咧教會裏面嘅發展咧係更加之大啦，更多人咧嚟到德傳家裏面咧被神去祝福，同埋咧生命被改變。各位弟兄姊妹你好，我叫姚欣美啦。咁我有好多個名㗎喎，我又叫欣美姨姨啦，又叫師母啦。不過我諗我最中意都係大家叫我做師母同埋欣美啦。咁咧我想講下15年裏面我嘅感受啦。我諗咧我最開心咧就好似彷彿咧就睇住以謙以靈成長咁。初教會咧啲小朋友好細，依家咧都已經有啲小朋友讀中學咯，又有啲小朋友啱出世，實在好興奮。好似我咧做咗婆婆啊，做咗嫲嫲咁。15年裏面最深刻嘅經歷咧，我諗莫過於咧就係幾年之前咧，我帶幾個小朋友咧去廁所。當時咧我帶住幾個小朋友兒童崇拜小朋友去廁所嘅時候咧，就經過呢個3639嘅地方。咁其中有小朋友就話：咦，呢個地方做教會好喎！咁由嗰陣時開始，我哋就響嗰度地方祈禱。依家我哋就租咗我哋企喺度嘅3639。咁我諗呢，喺呢度呢，想話俾大家聽，原來呢小朋友嘅信心呢係比我哋更加大咯。咁我喺呢度15週年嘅堂慶呢，恭祝大家呢生日快樂啦，快高長大啦！希望愛主嘅心呢，每日都多過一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撒迦利亞團嘅張瑞蓮 Joanne。咁啦，我要喺度呢同你哋介紹呢我一生人裏邊最重要嘅嘢。咁第一樣呢，就係神俾咗我一生人嘅伴侶，我老公梁錦樂，同埋我一生人最好嘅朋友 Hello， 我好姊妹黃少慧。咁我覺得神咧好恩待我啊，因為咧佢俾我喺德傳堂咧有得到我人生裏邊咧最重要嘅嘢咯，包括我老公啦，我嘅好姊妹啦，同埋好多好好嘅弟兄姊妹啦，同埋牧者啦。咁仲有咧我媽咪啦喺呢度即係受浸㗎啦，咁同埋我弟弟咧都喺度決志嘅。咁其實喺呢15年嚟咧，神俾咗我好多好多好多，咁係講都講唔晒咯。我只可以咧，利用一句說話咧去即係總結佢。咁咧，請我兩位最重要嘅人同我一齊做咯。預備，耶穌是主，德傳為家。好，各位你好啊，我係梁錦樂啊。咁咧喺呢度即係一段日子啦。咁當初啱啱翻嚟德傳堂嘅時候咧，好得意嘅，因為咧我哋嗰時好多即係年青人，嗰時好細個嘅咋，好似楊兄咁咧，嗰時好細粒嘅啫。哇，而家幾高大威猛，幾犀利。仲有以前咧，慧賢咧又好似小妹妹咁，不過而家都好似小妹妹咁啊嘛。但係其實已經大學畢業啦。你話係咪覺得好快咧？
所以德傳堂咧其實係一個好得意嘅地方。我哋見到好多人喺度成長，而且初頭得30-40人嘅啫喎，而家已經100幾200人啦。咁我希望即係來年甚至嚟緊仲有好多年，德傳堂繼續長大，繼續越嚟越多人，繼續即係神俾得救人數天天加添俾我哋。好，我咧係華仔，咁我都唔知我自己係哈巴谷團定係馬拉基團啦。咁咧返咗德傳堂15年啦。咁最難忘嘅就係即係自己做導師嘅團契啦。咁啲團友即係由即係初中學生即係出嚟做嘢結婚。咁我諗即係同大家經歷咗好多嘢啦。咁咁又即係自己亦都響落地又好咯。咁自己亦都響教會即係經歷咗由即係單身啦，到結婚啊，即係而家2個小朋友，咁都好多即係咯好多轉變啦。咁即係呢一個15週年嘅日子，咁都祝即係德傳堂都繼續即係有好好發展啦。咁希望我同即係德傳堂都一樣，即係不斷繼續膨脹啦。Hello， 大家揾到我喺張相度喺邊度呢？其實我就喺呢度，係啦，比較細粒啲啊。咁樣呢，我講到德傳15週年呢，我都覺得咧，我自己咧已經喺德傳堂咧有11、12年嘅時間喎。咁樣就喺當中，其實如果你話講感受嘅話，我覺得我諗係經歷咗好多成長裏邊一啲好重要嘅階段啦。無論係家庭啊、疾病啊，或者到我依家由中一返教會到依家，我已經出嚟做嘢啦。我覺得呢個時間都過得好快，而我自己都覺得呢，我都好開心啦，可以喺15週年嘅裏邊呢，同大家一齊去慶祝。我相信呢，其實呢，我都好開心，即係可以即係更加開心嘅係呢，可以同哈巴谷團嘅弟兄姊妹啦，我哋呢，當我哋回顧嘅時候，我哋都覺得我哋神有好多嘅恩典喺我哋團契裏邊咯。咁樣就係啦，希望祝呢個德傳堂嘅15週年之後呢，更進一步，德傳力量更強，耶！快醒做錯咗啊！睇錯嘢，我睇，佢冇俾我睇，你自己都唔認得。基本上咁多年嘅工廠嚟嘅。啊，咁梗係㗎嘛，即係做。喂，呢個係咪冇㗎啦？有啊，呢度95年喎，呢度。哦，係啊，呢度接翻埋呢度啦，呢度啊。哦，即係有隻碟，太好啦。係啊，你做咩笑我光頭啦？你睇下先，當年係咁噶嘛，唔知幾熱啊？犧牲自己係喎。咩想當年係好熱㗎？過嚟嗰個。呢度仲有一個，你哋認唔認到？你睇緊嘅係。你睇緊嘅係德傳15週年，德傳15週年。紀念特輯。耶穌是主，德傳為家，德傳15歲啦，生日快樂！